大家好，今日我自蒸鹹蛋黃。自蒸鹹蛋黃喺屋企非常簡單，因為我哋淨係需要三個材料：鹽、少少酒同埋白醋，非常簡單。所以咧，咁就開始啦。哇，咁靚啊！有好多食譜用鹹蛋黃，例如月餅、炒飯、糯米雞、粽、海鮮，好多美食啊！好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